Hola，buenos días。Vincent 咧今日咧就會嚟呢間嘅一籠試下佢哋嘅蘇士buffet嘅。西班牙呢度咧就蚊卡都唔見得有啲咩特別嘅buffet嘅。最近咧呢度開咗一間咧就係食蘇士嘅，咁又有buffet啦，咁啊，所以我第一時間就想入去試啦。咁呢間嘅Itorio一籠嘅日本壽司咧，咁佢有限時間㗎。咁譬如1至5咧，就係晏晝嘅1點開始咧，就會有呢個16.9 special offer 啦。夜晚啦就係23.9毫5嘅。假日啦，星期六日咧都係跟翻呢個價錢，冇晏晝嘅優惠嘅。咁如果你揀呢個16.9咧，就可以喺呢個 menu 裏邊咧幾多壽司？可以揀1至到100個嘅，至到呢一度100個，咁已經係可以任你選擇嘅。咁佢個時段咧係由1至4點半咧係冇限時間嘅啦，就係一個 turn 嘅啫。咁夜晚都係一樣啦。咁你揀呢一個23.9毫5咧，就係由所有128個 menu 嘅款式都可以揀嘅，入品另計咯。咁我叫咗個水都係2個半啦，咁其他嘅飲品亞灣都係3個半歐羅嘅啫。而家入去睇下 ，Let's go。咁我第一時間都剔咗佢一啲嘅壽司嚟試下嘅，而上咗台呢，見佢個賣相都唔差喎，顏色同埋啲款式都做得幾吸引㗎。件幾特別嘅係芒果卷啊，佢入邊有啲吞牙，都幾好味喎。佢有個芒果粒喺面啦，咁然後個紫菜咧係炸過嘅個紫菜料，好味。啲牛油果咧都落得幾重手嘅，啲炸物咧就稍為遜色一啲啦。魷魚圈咧就個粉漿比較厚咗啦，而章魚燒咧都有啲正常嘅水準嘅。我就叫咗一個嘅三文魚手卷嘅，個三文都新鮮嘅，不過咧佢哋太多醬，發覺佢咧呢間落啲醬喺面嗰啲咧係好多咯。呢度都有幾多海鮮嘅款式嘅，咁我就揀咗一啲試嘅。個賣相唔錯喎，仲好新鮮咁噃。試下個三文魚先，好滑啊！呢個三文魚好味，好食。咁揀咗個串燒蝦啦，呢個蝦好似好靚，呢個蝦好爽啊！好勁啊！仲有我中意嘅墨魚同埋八爪魚仔啊！佢落咗啲香草煮咧，好香啊！已經聞到，試下先。佢用呢個汁好好味咯。等我試下佢個八爪魚仔啲味道先，都新鮮嘅，都好味。好啲海鮮呢啲唔錯，呢個白蜆咧好好味啊！我中意食呢個啊，好甜啊，都唔細隻噶，啲肉好肥美咯。我 order 咗一個佢哋呢度嘅點心啊，蝦餃啊，但係咧一嚟到咧，我望咧佢啲皮都已經係散晒噶，咁都可以知道好唔好食噶啦。menu 度有呢一個嘅酸辣湯，咁就好興奮咁剔咗一個啦。上咗台就好失望，好似酸辣水咁。而個素春卷呢，個皮完全係腍嘅，真係好失望咯。稍為有水準一啲嘅就係呢個炸饅頭啦。佢呢度嘅環境同座位呢都幾舒適嘅，而且呢都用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俾你大家睇到佢哋製作壽司嘅過程嘅。而亦都擺設咗有2個獅子喺個牆裏邊嘅，咁亦都顯現到一個中國嘅氣氛喺度嘅。加上啲員工呢亦都好親切喎，都會主動埋嚟呢問下你嘅需要啊，同埋食物嘅意見㗎。咁呢我就食完出嚟啦，埋單呢就係咁多嘅，39歐羅至40歐羅啦，2個人嘅。
咁大概都係20歐羅一個啦，都算係抵食嘅一個 lunch 嘅蘇士buffet，我都食得好飽。我覺得佢啲食物都算係可以接受嘅，佢啲海鮮咯，同埋個蘇士就真係唔錯嘅。而中國特色嘢啊，啲黑咖燒賣嗰啲咧就真係唔得嘅。酸辣湯啊，我飲都飲唔到。裏邊嘅食物咧，都可以有75分嘅。我最中意食就係個白蜆咯，佢啲汁用咗個 Persil 嘅加力醬咧，係好好味啦，混合埋一齊。咁如果大家嚟到西班牙都Salamanca都可以嚟呢間度試下嘅，呢間一龍嘅蘇士啦。咁我下邊都會有佢嘅地址喺度嘅。咁大家都亦都可以睇完咧，可以喺我下邊留言度分享一下你哋嘅感受㗎喎。咁記得 follow me、like 同 subscribe 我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Hasta luego。